每一場卡 show 捉到幾多人流，究竟嗰啲車可唔可以喺一個最有限嘅空間入邊展示最多？規劃上面其實都要睇翻唔同商場入邊有啲乜嘢 requirement 啦，邊一個位置係最多人流啦，我哋就要幫佢去 plan 翻嗰個型號嘅車就要放得喺一個當眼嘅位置，或者點樣可以擺得靚啲啦，令到啲人睇車嘅時候有最舒適嘅空間。咁譬如有一啲品牌係比較 young 啲嘅客戶群會 young 啲嘅，咁我哋又會喺 design 上會用多啲顏色嘅元素啦。咁但係有一啲車咧 luxury 啲嘅，咁變相咧我哋又會用多啲睇落去 high end 啲嘅 materials 去幫佢哋 design。完咗個 car launch 當晚咧就會轉陣，我哋喺 design 上咧都要係考慮到呢一點嘅，嗰個結構點樣可以喺轉陣嘅時候係方便啲啊，又唔會影響咗本身其他嘅 item。咁我哋曾經試過咧，個客真係喺一個禮拜前咧就同我哋講，下個禮拜 weekend 就想搞一個 car show。當時只係得翻一個禮拜嘅時間，同商場去傾好晒所有細節啦，有個 floor plan 又要定好晒，其實個時間係大挑戰咯。客戶喺我哋身上見到嘅應變咧，即係你哋都可以做到一個咁快速嘅反應咧，嗰樣嘢係有好大滿足感咯。